Hello， 呢位同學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梁幸慧。OK， 我想問下你知唔知競步呢項運動啊？我知道，我有聽過。咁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你係抖音短視頻咯，因為佢有時會碌到咁樣。會有啲賽事咧。咁可唔可以做一做競步呢個運動？即係佢話要點樣喐嘅個動作係點樣？俾我睇下。行得好快咯。行得好快。行得好快嘅。哦，咁我想問下你，知唔知呢個運動要着啲咩衫咁樣？短褲、背心。即係好似平時跑步咁樣，短褲長跑咁嗰啲。嗯。OK， 唔該呢位同學，我哋問到呢度先。我想問下，你知唔知咩係競步咧？唔知。碌過一啲視頻有見過？有見過嘅。咁你有冇知道一啲規則關於？唔清楚。咁有冇話知道有啲咩裝備佢哋要攜帶去做呢個運動？咁正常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。Hello， 呢位同學你好啊。你好。我想問下，你知唔知咩係競步啊？有聽過啊。喺邊度聽翻嚟啊？碌手機嘅時候有時碌到喎。哦，咁你可唔可以做下呢個運動俾我睇下？做下。OK， 咁想問下你知唔知有關呢一項運動嘅比賽啊？好似有聽過吧？好似有馬拉松嗰啲就，好似有關於呢啲嘅比賽咯，好似有聽過，但唔知係咪有冇。OK， 好唔該你。咁你有冇識得呢啲比賽嘅人物咁樣啊？即係譬如冇。OK， 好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好，同學，你有冇聽過咩係競步啊？我成日做。成日做嘅，咁既然你成日做，可唔可以示範一次俾我哋睇下啊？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多謝多謝。咁你有冇話識一啲呢一個運動嘅一啲代表人物咧？冇啊。咁我算唔算？可能都算嘅。咁你有冇係從邊度知道呢一個運動嘅咧？我成日自己跑多啲，咪知道呢個運動。哦，咁樣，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。我想問下你哋知唔知咩係競步？哦，咁樣嘅。你知唔知會唔會有啲咩規則其實要遵守嘅？哦，咁樣嘅，咁樣嘅。咁唔知道你有冇曾經試過呢個運動咧？哦，都係咁樣，好啊好啊。咁我哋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啦。